係啊，可以。貓多得實啊！你嘅啊，咁呢啲就貓會。我哋係一個女性嘅團隊，即係呢個傳統文化可以辟邪擋災。我個名叫小梅，我住喺一個叫波音村嘅細村度。冇人願意停留喺呢個村，就剩返玉計同佛手柑。我依家仲有啲玉桂樹啊，同埋佛手，仲有啲花生，就嗰幾樣。早上7點零鐘起床氣，就去做到太陽落山。所以以前細個個願望咧就係做老師，不過由於種種嘅原因，即係自己以前窮啦，冇咩錢，即係自己父母嗰陣時又係都係耕田嘅，冇咩錢供我哋返學，所以自己依家都係做個農民。工作嘅就係為咗生活，咁辛苦啲都要做㗎啦，咁即係。想我啲細路仔去喺醫療嗰方面。班樂手好耐之前已經離開咗呢條村。呢幾日我喺度勤力咁訓練。我哋好快要表演，呢個傳統雖然未廣為人知，但係我依然想將先人留低嘅心意好好咁傳承落去。我喺梁師傅嘅身上，佢嘅身上學到咗一種堅持，對舞蹈嘅堅持啊，同埋個執着。Đây không? Rồi eo ai mẫu cho nó hợp tạm á. Kìa con.
每當練習時，我就可以將心入邊嗰啲雜念一樣一樣輕輕咁放低。呢種訓練令到我頭腦清晰。喺我表演時，冇人可以睇得到我。每個人都喺我面前睇，但係冇有人能睇得到我。當練習時，我頭腦感覺清晰。冇有人可以睇得到我。今日就係準備要表演嘅一日，我好緊張。我希望演出可以順利咁進行。做實呢，冇會盡啊！做實呢？雖然我哋各自唔一樣，但喺我哋表演時係成為一體嘅。我哋村真係相信雄雞係帶俾我哋村嘅一種好運嘅現象嚟。依家我喺度教緊我個女學
呢個傳統文化。我希望我個女同埋周邊嘅小朋友都可以將呢個傳統文化咁傳承落去。冇有人可以踢到我，不過我希望每個人都可以睇到佢。